我哋相信以善為本同埋以人為本先至係從商嘅真正意義。大眾嘅身心靈健康對社會發展有一定影響，所以協成行多年嚟透過唔同嘅合作模式，支持教育同醫療方面嘅項目，希望為社區帶嚟真正嘅貢獻。我哋亦都積極同唔同嘅社區夥伴合作，就好似遊牧咁，為市民大眾帶嚟特別嘅戶外活動體驗，希望加強大家對身心健康嘅關注。我哋作為一間社企咧，去舉辦活動嘅時候咧，都好需要唔同社會嘅各界去支持。所以今次協成行嘅支持咧，係對我哋無論譬如話認識我哋嘅需要嘅社群啦，去將我哋嘅資源去分佈俾唔同需要嘅人士，甚至係一個嘅心嘅一個支持，都對我哋咧非常之重要。大自然療癒咧，其實已經都慢慢地受全球嘅重視啦。當如果我哋接觸大自然多咗嘅時候，身體嘅問題、情緒問題都會可以得以改善。今日最難忘其實係最尾嗰個環節啦，大家可以靜靜地去即係坐喺度、瞓喺個草地度咁樣啦，感受翻同大自然嘅聯繫啦，一家人嘅聯繫啦咁樣。咁呢個其實係幾感動嘅。好開心。同爸爸媽媽一齊玩大自然。頭先瞓低嗰下對住太陽係好殘眼，但係每次對住大自然咧，有時就太陽好犀利啦，有時就涼啲咁樣，即係每次都唔同，但係每次都係好放鬆，同埋玩完之後都會好感謝呢個大自然。Nature busing team tried to reconnect people and nature. It means very meaningful, and this work is very valuable to enhance public health and well-being. 中醫咧其實好建議咧，就係大家咧去走出大自然，去感受大自然。我哋由視覺，我哋望下周圍嘅樹木，我哋有果實，有唔同嘅顏色。透過五色，我哋對應翻五行、五臟六腑咯。另外，我哋透過觸覺咧，我哋可以感受到例如樹葉啦，例如樹皮啦，有唔同嘅感受啦。我哋透過觸覺去刺激我哋身體嘅穴位啦。當你靜靜地望啲水嗰陣時咧，啲水波咧其實好靚嘅。望見啲綠色嘅嘢咧，或者望到哇藍天啊白雲咧，我就已經覺得好開心㗎啦。咁其實係開心過以前咯。喺大自然嗰度咧放鬆啦，空氣又非常之好喎。去完之後咧，翻去咧好 relax 啊，冇咁煩囂啊。即係喺市區咧就好匆忙嘅個人，咁咧參加咗之後咧就放慢咗少少，輕鬆好多啊個人，笑容多咗好多，冇咁抑鬱啊。今日咧係第一次同一啲長者、老友記佢哋一齊玩，所以我今日好開心。行水塘嘅時候咧，我哋三個一齊咧就拖住隻手，咁啊覺得咧係好溫馨嘅。畫畫嘅時候，嗰幅畫畫咗3個人一齊拖住手啦，跟住佢雖然我淨係畫咗火柴人，不過佢都讚我畫得好靚。我好享受可以同長者喺埋一齊嘅時間，因為佢哋會不斷讚我哋啊。原來大自然咁美麗嘅，咁享受到大自然咧，同時我哋最重要愛護大自然。超出咗我嘅期望嘅，我原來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嘅時候咧，然後我都即係回復翻我嗰個童真。我覺得呢個活動咧好適合呢個題目啊，長幼共融咁樣，大家一齊玩。希望你哋可以享受呢個活動，永遠記住。哦，多謝啊，係啊，多謝晒你。今日好開心啊！個大自然呢，即係啲3年見過咁種板塊嘅喺度，大家啲開開心心同小朋友一齊玩，好開心。